Hello，大家好啦，歡迎嚟到我嘅K-pop MV reaction 嘅影片啦。咁上次咧，我哋 react 咗 IVE 嘅新 album《玫瑰》嘅第一首主題歌啦，Bang Bang 啦嘅 MV 啦。今次咧就 react 佢哋第二首主題歌叫 Black Hole。咁咧，我哋開始 react 啦。咁喺開始 react 之前咧，如果你聽唔明佢講咩咧，咁你又可以開字幕啦，然後教翻你咧適合自己嘅語言就得㗎啦。好，事不宜遲，我哋開始啦。哇！有高樓大廈，哦，Alex，哇！汪洋喺架車上邊，哇！誘惑嘅身材，Alex，哇！白頭髮，哦，袁子已經，哇！長頭髮好靚啊！家嘅哇，好粉紅畫面，哇哦 ，Liz，哦，哇哦！全白裝呢度，哇，好靚啊 ！Ray， 我啲頭髮幾好啊，係啊！我 Lisa rap， 哇，夢幻嘅畫面。哦，家叫 Liz， 哇哦！Ray 喺架車入邊，哇！嗰人嗰塊粉紅色衫好 fashion 啊！哇！全黑裝呢度，哇！佢手上面啲毛毛咧好得意啊！哦，哇！可能太靚女咯〜哦 ，Ray， 哇，家健好壞啊！先講下個眼神，着翻白色衫，呢好似講緊佢哋舞台閃耀嗰個狀態嗰個情形咯，可以咁講。哇！好啦，咁咧我哋 MV 嘅 reaction 咧就到嚟呢度啦。咁咧而家我哋嚟睇下嗰個嘅，即係睇完呢套 MV 我感覺如何啦？你見到第一套衫咧，哇好型啊，汪洋好型啊，佢真係好 fashion 啊，全身粉紅色，哇超級型啊！同埋咧佢企喺個天橋上邊咧，哇係好危險嘅一件事，我想講係哇。跟住之後咧，佢哋嘅造型就係全白做人啦，即係喺舞台上邊呈現咧一白一黑。同埋呢個造型咯，我最中意呢個造型，喺我屋企 fashion 咯，全部係啦，所以就係話咧，呢一首歌咧，最主要係講佢哋舞台上呈現嗰個狀態啦，係點樣啦、性啦咁樣咯。OK，咁我哋 MV reaction 到嚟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，期待我開新影片嚇。